好啦，咁咧就係 WhatsApp 問功課系列嘅唔可以話第二堂啦，OK 第二問啦。咁啊其實有好多問題未處理嘅，咁啊首先就講句唔好意思先，因為就有好多同學問咗問題，其實真係好多。咁但係有兩條問題其實我好難去喺呢個系列嗰度處理嘅，就係因為第一就係佢問嘅問題會比較需要長時間去搞嘅，因為有啲同學問我就結構段啊咁樣，其實文章嗰個段落大意其實點樣分㗎？點樣去寫㗎個答案咁樣？咁其實就呢一啲我慢慢會喺嗰個白話文嗰個 reading skills 嗰個系列咧，我會教嘅。OK，咁因為3言2語好難咁樣用一段咁樣 WhatsApp 問功課系列咧就搞得掂。咁另外有啲同學就俾一啲文我啦，咁然之後就叫我俾啲評語佢啦咁樣，咁 email send 俾我，咁另外亦都專登喺度提一提啦。如果你其實係俾文我係可以，咁 email send 俾我當然 OK 啦。咁但係我希望即係之後傾翻嘅時間，你盡量 WhatsApp 翻我啦，因為我個人就即係點講咧，可能我懶啲啦，WhatsApp 始終真係方便啲 OK。咁大家有問有答，咁就即係有好多同學亦都咁樣問咗我嘅 OK 冇問題教到你嘅。咁但係就email 咁樣一路等人哋覆嚟覆去咁樣咧，就比較難搞啲。OK，咁希望你可以 email 咗俾我之後咧，有時我甚至睇唔到添，咁你 WhatsApp 我啦，得唔得？咁然之後我就一路睇住你篇文，咁然之後就 WhatsApp 一路同你傾啦，甚至乎我打俾你同你傾下電話都可以嘅。咁就今日要講嘅就係有同學就問啲問題，終於可以喺呢個系列嗰度講，就係其實溫文言文啊點溫嘅咧？佢就話佢平時咧，喺學校真係好多可能睇緊呢段 video 嘅你都係咁諗啦。佢喺學校嗰啲嘅分數文言文嗰度，即係一般嚟講就廿零分、20至25分，佢係得4分。OK，即係呢一個咁樣嘅情況。咁但係其實我覺得無論你分數係點樣都好啦，咁其實溫文言文嘅方法其實都唔會話係太過。即係點講咧？即係唔會話勁嘅人有一啲好勁嘅溫法，渣嘅人有啲好渣嘅溫法，會相差好遠就唔會嘅。咁而我今日會 suggest 一啲嘅方法俾你去溫啦。咁同埋另外點樣想拍呢段片咧？因為有人問完我之後，我心諗咦咁簡單溫文言文嘅方法咁樣網上冇人教咩？咁我喺 YouTube 度 search，咁我發覺 search 到嘢嘅，但係就啲人即係點講？唔係話專登去批評人，真係冇惡意嘅。咁即係佢哋拍得都有心嘅。咁但係有啲會即係比較 hea 一啲。即係譬如有人話睇古裝劇都有幫助，即係睇到我唔係嘛 OK， 即係我都忍唔住要即係寫張紙咁樣去教一教你啦 OK。咁同埋就強調翻先，咁呢啲只係我嘅 suggestion 啦，即係我以前咁樣溫嘅 OK， 我亦都覺得咁樣會幫到我啲學生啦。咁就但係始終因為因人而異嘅 OK，咁我陣間最結尾嘅時候我都會提一提，會選擇適合自己嘅方法，其實先係最重要嘅。咁啊第一個方法其實就係睇文言故事。文言故事有好多種㗎，咁啊首先聽完唔好噓先啊，睇文言故事好悶啊咁樣 OK，咁我會建議你睇3隻嘅故事嘅，第一隻就係 ironic 比較諷刺性一啲嘅，咁最經典嘅例子就例如係咩自相矛盾啊咁嗰啲故事啦，就係講緊係笑一啲人蠢嘅鄭人買你啊咁嗰啲咧 OK， 以前都讀過下㗎啦，咁就係基本上成篇文都係好恥笑一條口得唔得？然之後藉此就告誡我哋做人啊，唔好做到咁蠢啦 OK 咁樣嘅情況嘅。咁嗰啲文會比較有趣一啲嘅。咁第二挺咧就係 theory 啊，講一啲嘅道理嘅。咁啊，例如係講一啲借事説理啦，或者係借物説理啦咁樣。咁其實嚟講咧就係講緊我哋一啲做人嘅道理要教翻我哋嘅。咁就第3款啦，就係講一啲嘅動物嘅，即係我哋叫一啲嘅，例如係寓言故事啊。例如好多嘅文言文其實講乜嘢咧？講老鼠同講貓其實係極多嘅 OK，即係喺迪士尼入邊受歡迎 OK 嘅老鼠。咁其實喺文言文入邊亦都相當之受我哋嘅古人嘅歡迎。咁其實有好多寓言故事啦。咁你話講牛嗰啲都有嘅，講龍都有啦，龍都多。咁但係就貓同老鼠係極多 OK。咁同埋講真貓同老鼠嗰啲故事，有啲老鼠同人啦，有啲貓同人啦。或者貓同老鼠啦咁樣，咁其實嚟講咧，講親貓同老鼠一啲動物嘅故事咧，相對於係其他故事嚟講咧，都會係比較有趣一啲嘅，得唔得？睇落係真係分嘅 ，OK， 有趣味性喺度嘅，咁所以就睇文言故事其實學到啲乜嘢咧咁樣，咁睇呢3隻。就比較有趣啲啦嚇，唔會太悶先啦。咁同埋睇呢3隻就唔會太深嘅。OK，啲文言文大致上會係半估到嘅，都 OK get 到嘅。咁同埋可以學到嘅嘢就例如係見到入邊嘅一啲常用字啦，見到一啲嘅文言嘅句式啦，得唔得？同埋係俾一個機會你自己係去到估下個內容嘅發展啦，得唔得？學習去到估啦，因為你知道其實公開試你係咪真係識譯晒成篇？其實就算我當攞5星星嘅考生。
其實就識得譯晒嘅機會亦都係唔大。OK， 識譯晒成篇，咁都係一定有估嘅成分嘅。咁所以你自己睇得多文言故事嘅時間，慣咗去估下嘅時間咧，其實越估越近磅啊！你會發覺 OK， 估嘅呢一樣嘢有得練嘅。OK， 有得練。咁特別一提，我之前又寫錯個估字，咁尋日喺中心上堂又寫錯估字，又寫咗打個估，又俾人話，又係呢個估，係啦，又寫錯咗。咁跟住估字喺企人邊啊？OK，嗰啲題外話嚟嘅啫。咁就文言故事講完，咁啊第二樣嘢。冇咁輕鬆㗎啦，就背常用字得唔得？有人話背唔係一個好嘅方法，我承認的而且確係。但係如果你話喺溫習嘅一個 portfolio 入邊係有去睇文言故事啦，有做 exercise 啦，咁其實有冇背嗰個嘅 proportion 喺度咧？其實係一定有嘅。有啲嘢係真係你唔係話一定要去背，但係背咗嚟講，絕對係有幫助嘅。OK， 咁 especially 係 for 一啲記性極好嘅學生 ，OK， 絕對唔係我 ，OK， 啲人成日約咗我咁嘅幾點補習，我永遠都唔記得嘅。OK， 即係所以嚟講咧，背呢啲唔好啱我，係着重估嗰邊嘅。OK， 做完文言文嘅時候，咁所以就好專心鑽研嗰邊啦。咁但係其實如果你係即係背嘢比較叻嘅話，咁其實喺坊間亦都有啲，譬如話係 DSE based on DSE 嘅，咁或者 based on 以往嘅公開試啊咁樣咧，就係一啲嘅文言嘅常用字常考嘅 list 得唔得？佢會 list 咗俾你古義今義咁樣 ，OK， 有晒喺度嘅，咁你係可以去睇咗佢啦。咁另外就最好有埋例句咁樣啦，有埋例句會比較好啲。同埋頭先上高講漏咗。文言故事嗰度 make sure 係你睇嗰啲故事係一定要有一個準確嘅語譯啊，得唔得？有語譯先至好睇。如果唔係你估完，你以為你自己啱，其實個故事唔係咁解嘅。OK， 好，咁咧就有一個常考嘅 list 啊，得唔得 ？OK， 咁喺坊間嘅各大書局亦都有售噶啦。咁啊邊本就唔講啦。OK， 咁有一兩本都 OK 嘅。咁我睇過近排嘅啫。咁啊例如有啲嘅通假字嘅 list 啦，咁亦都有啲常用嘅通假字。但係記住，你要揾嘅時間一定要揾一啲係有例子嘅，得唔得 ？OK， 有例句嘅。咁同埋佢係幫你係去到篩選過嘅，係真係常用嘅，得唔得？就唔好買一啲類似字典式嘅，入邊覺得有咁多得咁多啦，600幾700頁，然之後每版有10個咁樣，成6000幾個。即係我當係例如你真係揾到本係竟然係有6000幾個，我都唔知有冇咁多添。其實真係有咁多，咁但係其實買完有兩個唔好處啦。第一，你唔會去睇㗎啦。OK， 因為太過厚啦，太過得人驚啦，你唔會去睇，睇完你都唔會記得㗎啦。同埋第二樣嘢係，如果係嗰啲字典式嘅話咧，咁基本上佢就例子我唔知佢有冇啦。OK， 但係第二樣嘢佢就肯定係例句嗰啲就做得好 hea 啊，或者係基本上成本嘢密麻麻，淨係得啲字嘅解釋咁樣，即係好似睇一個 Excel file 睇600幾版咁樣，你唔會去睇㗎啦。咁嗰啲即使我俾你喺揾到啊，即係網上都有得 down，我頭先 search 過 OK， 咁俾你揾到，但係我亦都唔建議睇呢一啲啦，得唔得 OK？咁我建議會去買翻本呢啲嘅書仔嘅，咁但係就唔係字典式嗰啲啊。咁我第三要做 exercise。OK，exercise 一定要做嘅，學校老師一定會派俾你㗎啦，定 OK。咁如果學校老師唔去派俾你嘅話，咁你自己亦都能夠喺坊間嗰度買得到，得唔得？咁但係做 exercise 嚟講，我做過好多，你可能話冇用喎。咁但係其實我想講翻做 exercise 嘅3樣嘢，或者其實嚴格嚟講2樣嘢要去注意嘅。第一，做 exercise 嘅時間咧，俾翻個限時自己。一般我當 DSE 嘅文言文嗰個嘅長度嚟講，我會預翻20分鐘啦，15至20分鐘得唔得 ？OK 就夠做㗎啦。如果你係譬如我做篇文言文，我對自己好放縱，甚至乎我好唔中意一啲嘅同學，佢聽住歌做，我聽住歌先做到㗎，仲講到好似好有道理咁。我想問下你 DSE 有冇得聽住歌嘅咧？DSE 係冇得聽住歌咁做㗎嘛，到時啱唔啱啊？咁所以我當你係聽住歌先做到嘅話，咁你更加好快啲抌咗你嗰啲歌，得唔得 ？OK， 好快啲唔好聽歌咁做。如果你慣咗我聽住歌先做到嘢嘅，平時聽住歌先至溫書又唔同喎，就係做 exercise 我講緊，聽住歌先做到嘢嘅，咁你大鑊啦，到時冇得聽歌，我唔知你攞幾多分翻嚟。OK，咁所以就唔好聽歌咁做，閂埋道房門，咁然之後嚟講或者揾個靜英英嘅地方自修室咁樣，然之後計時做，一定要 count time，得唔得？一定要計時15至20分鐘。如果你對自己好放縱，到最後尾做咗8個字、9個字出嚟，我俾你做到7成分、8成分，你覺得好開心，覺得自己天下無敵。咁但係到我去到限翻你嘅時間去15至20分鐘嘅時候，你發覺你做嚿屎出嚟。得唔得 ？OK， 咁你發覺原來你有學 skills 嗰個嘅需要啦，得唔得？咁呢個就第一要留意翻，要注意翻個時間，同埋要注意翻係一個做任何 exercise 都係文言文 exercise 就係白話文 exercise 就係綜合 exercise， 乜嘢 exercise 都係。我希望你係真係
嗰陣時 DSE 你諗下會點考得唔得？你就做翻一個咁嘅環境俾你去練習，而唔好就係聽住歌啊、傾住偈啊、傾住電話做啊，得唔得？OK，呢啲行為絕對係唔要得嘅。咁啊，另外啦，做完文言文 exercise 嘅時間咧，有一個好重要嘅我想同你講，就係我見到有好多嘅學生咧，有啲即係平時都喺中心做嘢嘅學生，佢哋會好 care 自己個分。做完嘅時間，佢哋最 care 對答案嘅時候就有分啊，呢度冇分，呢度有分，最撚尾哎呀6成半咋 ，OK， 放飯得唔得 ？OK， 其實你攞幾多分係唔重要嘅。最重要嚟講，你有 model answer， 即係你做到 exercise， 你冇揾啲冇答案 exercise 首先，即係你唔好咁戇居先，即係你有答案咁樣 exercise。咁到你對咗 exercise 唔啱嘅題目嘅時候，你最緊要係要睇翻個正確答案，然之後唔係叫你做個改正抄翻落去，我係想你真係再睇翻篇文章，再睇翻前文後理，再睇翻佢問題問你嘅字眼，你諗下係咪曾經真係出現過一啲嘅線索？話到俾你聽嗰句係正確答案，而你 miss 咗咧，得唔得？希望你能夠揾到呢一個嘅位置，咁然之後你下次就可以留意到呢個位置答到一個啱嘅答案。如果唔係，你做100篇都係廢嘅。OK，咁如果你唔好做我上述啱講呢個 step 嘅話，你不如唔好做啦。得唔得 ？OK， 即係你做完淨係 care，哎呀今次6成半，下次哎呀7成半，再下次哎呀5成7 ，OK， 即係你唔冇乜意思㗎，你一路做唔會有進步㗎，除非我俾你 DSE 咁啱做嗰篇你係做過，冇咁巧㗎 ，OK， 咁所以你做完最緊要係你錯咗嗰啲，你要揾翻，即係你當你準備嗱，一個心態好簡單，你當你準備同個學生補習 ，OK， 咁你要教呢篇文言文喎。咁啊嗱，你陣間學生會做啦，做完你會同佢對啦 ，OK？咁你要每一條你要諗定喎，個學生會問你，喂呢一條咧我點樣可以答到個正確答案啊？咁你要有啲 skills 教佢噶嘛，係咪？咁於是你就預先睇定問題啦，睇定個答案啦，然之後睇下前文後理有冇啲 hints 話俾佢聽，其實應該咁樣答咧，諗下啲 technique 去教佢得唔得？一個咁樣嘅心態，其實教緊你自己去到揾一啲嘅蛛絲馬跡出嚟。咁呢一個係我覺得係好有用嘅一個方法，得唔得？亦都係我教你哋嘅方法。如果你有睇過我文言文系列覺得教得好嘅話，其實我就用緊呢個方法，我會睇住問題，睇住答案，反而去用呢一個倒轉咗嘅方式去揾翻，其實會有冇啲 skills 其實可以幫到我哋咧咁樣。到最嬲尾第4樣嘢，其實有啲人話中文其實係咪真係自己做得多睇得書多就得？其實你講中文嘅程度，你可以話係，但係你話答卷嘅到時你做份卷嘅分數咧，淨係睇書同埋淨係自己做下練習係唔夠啊，得唔得？一定係要學技巧。例如如果你睇咗文言文嘅系列嘅話，你會知道我會教你一啲譬如正負分析法啦、詞性分類法啦、甚至乎係一啲經典劇情啦。遲啲我仲會推出一啲譬如話係講一啲嘅文言句式啦，咁或者係講一啲文言文公開試常見嘅一啲嘅寫作手法啦咁樣，咁我會慢慢推出嚟嘅。其實文言文又好啦，任何中文嘅一份卷都好啦，除咗listening skills 係比較少嘅，得唔得 ？OK， 即係都有比較少。OK， 咁但係其實其他尤其是文言文係極多 skills 可以學嘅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其實除咗頭3項之外，亦都學 skills 啦。咁如果你自己有補開習嘅，咁你要留意翻個老師有冇教啦。咁二來你係嚟咗我度補習啦，有好多學生睇完 YouTube video 之後，咁就記住我教你啲 skills 一定要翻去溫啦，得唔得 ？OK， 咁啊第3樣嘢就話你又唔得閒去補習嘅咁樣，或者你唔想補習嘅，或者一啲經濟問題啊咁樣，咁你係可以繼續 keep 住睇我嘅 video 嘅，即係我就都會盡量去教一啲嘅 skills 啦。咁但係就比起中心學嘅學生嚟講，咁即係公平翻啦第一樣嘢。咁同埋亦都係想講翻就係喺我嘅 YouTube video 入邊教嗰啲技巧都實用嘅，但係會比較入門啲嘅一啲嘅技巧得唔得？咁但係夠你係去攞合格有得嘅分數㗎啦，得唔得？可以放心嘅呢一樣嘢。咁所以如果冇補習嘅學生，唔想補習嘅學生，你可以 keep 住睇 YouTube video，咁其實亦都可以攞到合格以上嘅分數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想做到 top，我想攞到8-9成分嘅話，咁嗰啲技巧就未必夠㗎啦。Lastly 講一句最重要嘅嘢。文言文 exercise 又好，睇文言故事又好，背常用字又好，學技巧又好，最緊要兩嘢，寫漏咗一句啊！第一就係由淺入深，得唔得 ？OK， 哇廢話，阿 Sir 廢話，你講廢話 OK， 個個老師都話學習要由淺入深，我都知，但係其實真係唔係一句廢話嚟嘅。學文言文尤其是點解要由淺入深？好簡單，我以文言故事為例。我開波俾一個長賴賴嘅故事你，唔係講笑人嘅，唔係講道理，唔係講係寓言故事嘅，純粹講係漢武帝後生嘅時候嘅經歷，得唔得 ？OK， 悶到慌嘅內容，得唔得 ？OK， 又悶又深又長嗰篇文章，你睇一篇啦，
2篇仲唔放棄，好犀利，3篇得唔得？OK， 3篇之後你會放棄㗎啦，你唔會再睇㗎啦，你會覺得中文係一嚿屎，你只會不斷咁埋怨文言文係一嚿屎嘅，有好多人都係咁覺得，點解我哋要學啊？即係就係喺度，即係點解就喺度憤世嫉俗 OK， 即係有啲同學就係咁樣，點解會出現咁嘅情況？因為佢睇嘅文章太深，得唔得？所以記住由我 suggest 頭先各項技巧都係啦，即係各項溫習嘅方法都係啦，由淺入深咁樣去，同埋揀文言文嘅 exercise 又好，睇文言故事又好，由短睇到去長，得唔得 ？OK， 唔好一開波睇啲成5、6、7段嘅，咁多就唔好啦，得唔得？3、4段夠晒皮㗎啦。OK， 橫掂你 DSE 考嗰啲都係3、4段啫嘛。OK， 你睇啲5、6、7段做乜鬼嘢先得㗎？咁同埋最緊要嘅一樣嘢就係話要有你嘅興趣，要培養到你嘅 interest， 得唔得？一定要有興趣。其實學乜嘢都係，我 friend 即係我有個 friend 講一句説話，其實我覺得真係好有道理。佢覺得其實任何嘢你有興趣，你一定屈機㗎喎。OK，咁其實真係嘅，你有興趣做一樣嘢嘅時間，其實你會點樣樣咧？咁你會不斷去鑽研啦，然之後你會練得多啦，OK，然之後你會有自己嘅心得啦，好有心機啦，去做練習嘅時候，其實嗰個功下事半功倍。咁於是又越嚟越成績好喎，咁啊又有興趣喎，咁於是嚟講咧就不斷係舐嚟一個良性嘅循環。咁但係我就想強調翻 interest 呢一樣嘢。咁所以基本上上嗰個4個方法嘅，你覺得邊一個方法會對於你嚟講係最有興趣嘅？唔好話一個啦，一個唔夠噶啦。如果你係高中生，即係中5、中6睇緊嘅話，at least 揀2個啦。4個方法入邊，邊2個方法你覺得係最 work？你覺得係最能夠接受到，最覺得有興趣嘅？有人覺得睇文言故事好有趣，得唔得？有人覺得背書好有趣，即係2號係難啲嘅。OK， 咁有人覺得聽我講書好有趣，4號咁樣睇我 YouTube video 或者嚟我中心補習。咁隨你得唔得？揀一啲自己有興趣嘅溫習方法，然之後就開始坐言起行 ，OK， 咁呢一樣嘢係最緊要嘅。到最嬲尾嚟講，總之有 interest 就是勝利，畫咗一團嘢送俾大家，得唔得？右下角呢一團得唔得 ？OK，咁我頭先畫完嘅時候，我女朋友就問我：你畫一嚿屎喺度做乜嘢？OK， 其實好強調翻啦，呢一嚿係唔係一嚿屎？OK， 你從佢嘅色澤，從佢嘅形態得唔得 ？OK， 你感受到係一團火得唔得？送一團火俾大家，記住有 interest 係最重要，培養你對文言文嘅興趣。點樣培養？唔好一味話培養唔到。上高4個方法 suggest 咗俾你，揀一個啦。再 OK 啲就2個，再唔係就3個，得唔得 ？OK， 你最感興趣嘅方法，坐言起行，即刻去溫習。OK， 相信自己做得到嘅，俾心機，拜拜。